你嗌到成個屈咗陣，知唔知道 ？Boys, listen, are we the best? Yes. Say, we are the best. We are the best. Are we the best? Yes. Say, we are the best on the best. We are the best on the best. Are we champions? Yes. Say, we are the champions. We are champions. Do you think? D-S. What do we have? D-S. Louder. D-S. I can't hear you. D-S. Our supporters can't hear you. D-S. Our teachers can't hear you. D-S. 而講到鄭斌 Sir 咧，佢自己其實就係學校培養出嚟嘅優秀人才嚟嘅。咁佢不單止係老師啦，其實佢亦都係校友。咁從當年嘅學生時代咧，到成為今日呢個拔萃田徑隊嘅教頭咧，佢都係非常忠心咁樣去將託付俾佢嘅責任嚟到做好嘅。盡量去做翻自己最好就已經夠噶啦。OK， 得唔得？有冇問題？好。成績係點唔緊要啊，起碼你已經盡咗你個能力。好好做自己，好雙，好明，好友善。未最好嘅狀態，要走星期5一槍 ，OK。今日裏邊大家見到好驚險，咁醒目嘅，聽過未？唔好理對手咩成績，唔好理對手之前咩成績，佢未必跑得翻嘅今日。B grade 難，我都話明佢啦，虛火嚟嘅啫，你跑唔到你跑乜 ？OK， 得唔得？第二個佢用咗20年去翻盤，喺2021年、22年，亦都佢帶領拔萃創下咗全體賽最高嘅分數，係高達587.2分，第3個紀錄係拔萃有17個田徑錦標賽嘅大滿貫，而鄭斌老師係攞咗10個。咁咧就光陰咧就過得好快啦，咁佢而家退休啦，咁我哋好想咧借呢個機會咧，衷心祝福佢喺跟住嘅日子裏邊咧都身體健康啦，事事順利啦。咁如果生活過得悶悶地咧，就可以祝福佢咧添丁發財咁樣啦，湊孫咁開開心心。咁咧就鄭斌大都督鄭斌總司令萬歲！咁真係就好感激你呢30幾年嚟為拔萃所付出嘅努力同貢獻，咁帶領拔萃田徑隊攞到好多輝煌嘅成績啦。你咁多年嚟帶領我哋拔萃田徑隊取得咁輝煌嘅成就，希望你嘅退休生活係精彩同埋愉快。你喺我心目中亦都係一個可敬嘅老師，祝你榮休過一個愉快新嘅生活。咁我哋相信咧，你喺人生嘅跑道上邊咧，咁一定會跑得更加精彩嘅。鄭斌 Sir， 鄭斌老師，鄭 Sir， 多謝你啊！再一次多謝你。清楚未？有冇問題？各位兄弟，我仲想咧補充多一樣嘢咧，就係好似 NBA 嗰啲球星嗰啲名人堂咁咧，咁榮休咧，我哋要將咧一啲嘢咧保存好嘅。咁呢度咧喺學校嘅 School Museum 嗰度咧有鄭斌老師佢嘅成績表咧已經擠咗入嚟啦，即係佢讀書時候嘅成績表已經擠咗落我哋嘅名人堂嗰度，咁高掛咗喺我哋嘅 Museum 度。咁另外咧。張太業咧叫我諗下咧有冇鄭斌嗰啲口頭禪，咁我諗咗一陣咧我就諗到啦，佢就成日話咧你班廢柴冇濫用㗎，你同我碌出去，咁我而家咧就碌出去啦，拜拜。
人是你，能飛天遁地，其實你了不起。假使你永不說不能做到，強人是